大家好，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原來遠喺太平洋中央嘅夏威夷，同我哋香港喺百幾年前，竟然有過一段非常奇妙嘅深厚緣分。究竟當年嘅夏威夷國王點解會親自踏足香港？而呢個曾經獨立嘅島嶼王國，又係點樣一步步步入歷史，最終變成今日大家所熟知嘅美國第50個州？今日我就同大家由頭到尾，娓娓道來呢段充滿傳奇色彩嘅歷史故事。提起夏威夷，大家腦海入面浮現嘅可能都係陽光、海灘、草裙舞同埋度假勝地。但係喺1881年，即係19世紀80年代初嗰陣，夏威夷仲係一個擁有自己獨立主權嘅君主制王國。嗰一年嘅4月，香港嘅維多利亞港迎來咗一位非常特別嘅貴賓，佢就係夏威夷王國嘅第9位君主卡拉卡雅國王，英文名叫做卡拉卡雅。佢當時做咗一個轟動全球嘅舉動，就係成為咗歷史上第一位進行環球訪問嘅現任國家元首。而佢呢趟環球之旅嘅其中一站，就正正係我哋香港。當時卡拉卡雅國王點解要展開呢趟長達9個月嘅環球行程呢？其實當時嘅夏威夷王國正經歷緊非常嚴峻嘅危機，因為西方白人移民帶嚟嘅傳染病，夏威夷本土嘅原住民人口急劇下降，由原本嘅幾十萬人跌到只剩返幾萬人。王國正面臨人口嚴重不足、勞動力極度匱乏嘅困境。卡拉卡雅國王非常追急，佢希望透過環遊世界，一方面親眼睇下西方同亞洲各國嘅現代化發展，另一方面亦想尋求外交支持，甚至引進外來勞工去振興夏威夷嘅農業經濟。喺1881年4月，卡拉卡雅國王坐住船由日本橫濱抵達香港。當時嘅香港已經係英國嘅殖民地，而且係遠東一個非常繁忙嘅貿易港口。港督軒尼斯聽聞夏威夷國王光臨，極之重視，用咗最高規格嘅皇家禮節去接待佢。當國王嘅座駕船隻駛入維多利亞港嘅時候，港口嘅英國軍艦同埋炮台仲鳴放咗21響禮炮，向呢位來自太平洋嘅國王致以最崇高嘅敬意。香港嘅街頭巷尾亦都張燈結綵，許多市民都湧上街頭，想一睹呢位皮膚黝黑、身材魁梧、著住威武軍服嘅夏威夷國王嘅風采。國王喺香港留咗1個星期左右，呢幾日嘅行程排得密密麻麻。軒尼斯港督喺總督府，即係今日嘅禮賓府，舉辦咗盛大嘅國宴去招待佢，仲邀請咗當時香港嘅各界名流、軍政要員同埋富商巨賈一同出席。國王對香港嘅發展速度同埋維多利亞港嘅繁華景象感到非常驚訝同讚嘆。佢仲特登參訪咗香港嘅學校、醫院同埋公共設施，甚至去咗當時剛剛興建無很久嘅公共建築睇下。國王喺日記入面寫道，香港嘅活力同埋效率令佢印象極之深刻，特別係香港作為一個中西方文化交匯嘅港口，展現出強大嘅商業生命力。更有趣嘅係，國王喺香港期間，仲對廣東人同埋華人勞工產生咗極大嘅興趣，因為喺呢次訪問之前，已經有少量嘅廣東移民前往夏威夷種植甘蔗同埋菠蘿，當中包括孫中山先生嘅哥哥孫眉。卡拉卡雅國王喺香港親眼見到華人嘅勤勞、聰明同埋適應力之後，更加堅定咗佢引進華人勞工去夏威夷嘅決心。佢喺香港同相關人士探討咗招募勞工嘅可能性。呢次訪問亦間接促成咗後來成千上萬嘅廣東人遠赴夏威夷打拼，奠定咗今日夏威夷華人社區嘅基礎。連孫中山先生後來喺夏威夷創立興中會，都同呢段歷史有住千絲萬縷嘅關係。卡拉卡雅國王喺香港嘅訪問非常成功，佢帶住對香港嘅美好印象同埋滿滿嘅外交收穫，離開香港，繼續佢前往廣州、上海、印度、歐洲同埋美國嘅環球之旅。然而呢位意氣風發嘅國王萬萬估唔到，雖然佢喺海外極力維護夏威夷嘅獨立同尊嚴，但係喺佢嘅祖國，一場足以覆滅整個夏威夷王國嘅陰霾已經悄悄喺背後蔓延。要明白夏威夷係點樣一步步走向滅亡，我哋就要把時間拉回再早少少嘅19世紀初。夏威夷群島原本是由多個部落割據
直到1800年左右，偉大嘅卡美哈梅哈一世國王用武力統一咗整個群島，正式建立咗夏威夷王國。當時嘅夏威夷地理位置極之優越，位於太平洋正中央，係西方船隻穿梭太平洋進行鯨魚捕撈同埋遠東貿易嘅絕佳補給站。到了19世紀中葉，越嚟越多嘅西方人，特別係美國嘅傳教士、商人同埋蔗糖農場主開始湧入夏威夷。呢班美國移民慢慢掌握咗夏威夷嘅經濟命脈，佢哋喺夏威夷買下大量土地，開墾巨型嘅甘蔗園同菠蘿園，賺到盆滿缽滿。隨住經濟實力嘅膨脹，呢班美國蔗糖大亨同商人唔再滿足於單純做生意，佢哋開始插手夏威夷嘅政治，希望將夏威夷嘅法律同稅收制度改到完全有利於佢哋嘅商業利益。到了卡拉卡瓦國王執政嘅中後期，即係1887年，呢班由美國商人同埋白人精英組成嘅秘密組織發動咗一場無聲嘅政變。佢哋組織咗武裝力量，包圍咗國王嘅皇宮，逼卡拉卡瓦國王喺窗口之下簽署咗一份新憲法。呢份憲法喺夏威夷歷史上被稱為刺刀憲法，英文叫刺刀憲法。呢份憲法極之不公平，佢大幅削弱咗國王嘅行政權力，將選舉權同參政權同財產擁有量掛鈎。咁樣一嚟，絕大多數貧窮嘅夏威夷本土原住民失去了投票權，而極少數擁有龐大資產嘅美國白人商人反而掌控咗國會同內閣嘅大權。卡拉卡瓦國王雖然名義上依然係國王，但實際上已經被架空，成為咗一個無實權嘅虛位元首。國王喺這巨大嘅政治壓力同內疚之中，身體狀況每況愈下。1891年初，卡拉卡瓦國王喺美國三藩市治病期間不幸病逝，終年54歲。因為國王無子嗣，佢嘅妹妹莉莉烏歐卡拉尼繼位，成為咗夏威夷王國歷史上第一位，亦係最後一位女王。大家通常稱佢為莉莉女王。莉莉女王是一位非常有才華、有尊嚴而且極具愛國情懷嘅女性。佢唔單止精通音樂，創作咗至今依然廣為流傳嘅夏威夷名曲《夏威夷阿魯哈柯爾》。更重要嘅係，佢一心想幫自己嘅同胞奪回被白人強佔嘅權利。女王繼位之後，眼見本土原住民喺自己嘅土地上面淪為二等公民，生活困苦，而白人財閥卻肆無忌憚地榨取夏威夷嘅資源。佢決定進行改革。1893年1月中旬，莉莉女王正式宣布，準備廢除那份侮辱性嘅刺刀憲法，起草一份能夠還政於民、保障夏威夷原住民權益嘅新憲法。然而，女王嘅呢個決定徹底觸動咗美國白人蔗糖大亨們嘅核心利益。呢班商人知道，一旦新憲法生效，佢哋喺夏威夷嘅政治特權同埋經濟壟斷將會不復存在。於是，一場精心策劃嘅叛亂迅速爆發。這班美國商人成立咗一個所謂嘅安全委員會，私下同當時嘅美國駐夏威夷公使約翰史提芬斯勾結。1893年1月16日，史提芬斯公使喺未經美國政府官方授權嘅情況下，擅自調動咗停泊喺檀香山港口嘅美軍波士頓號巡洋艦，派遣了160多名武裝海軍陸戰隊士兵登陸夏威夷。呢班美軍攜帶住重機槍同炮火，直接開進檀香山市中心，包圍咗皇宮同行政大樓，聲稱要保護美國公民嘅生命同財產安全。面對美軍嘅精良武器同正門口嘅槍炮，莉莉女王手上只有幾百名裝備簡陋嘅皇家衛隊。女王非常清楚，如果選擇武力抵抗，只會令流血流汗嘅夏威夷子民遭受無情嘅屠殺。為了保護平民嘅生命，女王喺1893年1月17日做咗一個極之沉痛嘅決定。佢發表咗一份公開聲明，宣布暫時交出權力。但佢喺聲明入面非常明確地指出，佢唔係向叛亂嘅商人投降，而係向強大嘅美國政府提出抗議。女王相信美國係一個講求民主同正義嘅國家，希望美國總統喺調查真相之後會還夏威夷一個公道，幫佢恢復皇位。叛亂嘅白人商人隨即宣布成立所謂嘅夏威夷臨時政府，由蔗糖巨頭桑福德多爾出任總統。
多爾呢個名字大家可能覺得好陌生，但如果提到今日超市入面常見嘅地紋或者多爾牌菠蘿同果汁，就係由佢同佢嘅家族企業發展出嚟嘅。呢個臨時政府成立之後嘅第一件事，就係急不及待地向美國政府申請，希望美國直接吞併夏威夷。當時嘅美國總統格羅佛·克利夫蘭收到消息之後，覺得這件事極度不光彩。克利夫蘭總統是一位相對講求原則嘅政治家，佢派咗特使前往夏威夷進行深入調查。調查報告出來之後，克利夫蘭總統極之憤怒，佢喺國會發表演說，公開譴責美軍喺夏威夷嘅行動係一場非法嘅侵略，係對一個友好獨立國家嘅不公不義之舉。克利夫蘭總統甚至要求臨時政府解散，將權力交還俾莉莉女王。然而，遠喺太平洋中央嘅多爾臨時政府根本唔理會總統嘅命令，佢哋知道克利夫蘭總統唔會真的派美軍開火去打自己嘅美國同胞，於是佢哋採用拖字訣，拒絕交出權力。仲喺1894年7月4日，即係美國獨立日嗰一天，自導自演地宣布成立夏威夷共和國，繼續等待時機。1895年，一班忠於莉莉女王嘅夏威夷原住民嘗試發動反抗，希望推翻臨時政府，恢復王國，但可惜因為武器懸殊，反抗迅速失敗。臨時政府隨即以叛國罪逮捕咗莉莉女王，為了逼女王徹底放棄皇位，臨時政府將女王軟禁喺伊奧拉尼皇宮2樓嘅一個小房間入面，長達8個月。喺軟禁期間，女王失去了自由，連同外界通訊都被嚴密監控。為了保存被捕支持者嘅性命，莉莉女王最終被逼喺一份正式嘅退位聲明上面簽字。夏威夷王國近100年的君主制就咁喺悲劇之中畫上了句號。到了19世紀末，國際局勢發生咗巨變。1897年，支持擴張主義嘅威廉麥金萊接任美國總統。1898年，美西戰爭爆發，美國同西班牙喺菲律賓同古巴開戰。這時候，夏威夷作為太平洋樞紐嘅戰略價值瞬間爆發，美軍極度需要夏威夷嘅珍珠港作為海軍艦隊嘅補給同轉運基地。喺戰略利益嘅驅使下，美國國會喺1898年7月通過咗紐蘭茲決議，正式吞併夏威夷。1898年8月12日，喺伊奧拉尼皇宮門前舉行咗降旗儀式，夏威夷王國嘅國旗喺原住民嘅哭泣聲中慢慢降下，星條旗隨即升起，夏威夷正式成為咗美國嘅領土。夏威夷原住民面對國家嘅滅亡，曾經發起過極大規模嘅和平抗爭，佢哋發起咗名為抗議請願嘅簽名運動，收集咗超過21000個本土原住民嘅簽名。呢個數字相當於當時夏威夷原住民總人口嘅近90%。佢哋將呢份沉甸甸嘅請願書送到美國國會，表明夏威夷人民絕唔想成為美國嘅一部分。但可惜喺大國博弈同帝國主義擴張嘅浪潮之下，呢些弱小嘅聲音最終被無情地淹沒咗。被吞併之後嘅夏威夷喺美西戰爭、第一次世界大戰同第二次世界大戰中都扮演咗極之關鍵嘅角色。特別係1941年12月7日，日本偷襲珍珠港，直接將美國推入了第二次世界大戰。夏威夷亦因此成為咗全球矚目嘅焦點。大戰結束之後，到了二戰後嘅1959年，美國喺夏威夷舉行咗公投，夏威夷正式成為咗美國嘅第50個州。而那位曾經遠赴香港訪問，試圖拯救國家嘅卡拉卡瓦國王，以及不幸成為末代君主嘅莉莉女王，佢哋嘅命運令人感嘆不已。莉莉女王喺失去皇位之後，後半生一直過住平靜嘅生活。佢喺1917年病逝，享年79歲。佢雖然失去了皇冠，但佢創作嘅歌曲同埋佢為夏威夷尊嚴而戰嘅精神，至今依然深刻地刻喺每一個夏威夷人心入面。直到100年之後嘅1993年，即係夏威夷王國被推翻100週年之際，美國國會通過咗一份由克林頓總統簽署嘅道歉決議，正式為100年前美軍非法參與推翻夏威夷王國政權嘅行為，向夏威夷原住民作出咗官方嘅道歉。雖然呢份道歉嚟得太遲，亦無法改變夏威夷已經係美國一個州嘅事實，但至少喺歷史檔案上面，
還咗莉莉女王同夏威夷王國一個遲嚟嘅公道。回顧返呢整段歷史，由1881年夏威夷國王興致勃勃地踏足香港維多利亞港，受到廣泛歡迎，到後來因為借塘利益同戰略位置，王國喺短10年內被白人財閥同美軍步步進逼，最終走向滅亡，真係令人唏噓不已。香港同夏威夷兩個看似隔住千山萬水嘅太平洋島嶼同港口，竟然喺19世紀末因為一段國王嘅訪港之旅以及華人勞工嘅遷徙，產生咗咁深刻嘅歷史交集。歷史嘅奇妙之處，正正係於呢些隱藏喺歲月長河入面嘅冷知識同人情味。如果大家下次有機會去夏威夷旅遊，去到檀香山嘅伊奧拉尼皇宮，或者去到珍珠港，除咗欣賞當地迷人嘅海景同陽光之外，不妨亦諗起呢段充滿滄桑嘅歷史，同埋當年嗰位曾經嚟過香港訪問嘅夏威夷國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希望大家會鍾意呢個歷史故事。